係神獸老友喎。我個陷阱簡直係一件傑作，而我當然係件偉大嘅傑作添啦。神獸老友啊！唔淨止佢，你哋睇下峽谷嘅嗰一邊。西角霸，你見到你嘅神獸咁樣，實係好痛苦啦。我執啲石頭俾你啊，好冇啊？都好，或者揀一啲隨機嘅地質副產品，因為咁樣對於呢個逆向工程嘅機械裝置有好大幫助嘅。西角霸，你冇咩啊嘛？你頭先講嘅嘢太犀利啦！呢啲都只不過係基本嘅接近認知反論嚟啫。基本嘅咩話？當隻犀牛接近佢嘅神獸嗰陣，佢就會變得好聰明。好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要去努力開始研究一個有異常特別感應嘅葉輪啊！吓？好慘啊！不過我一定會諗到辦法拯救我嘅神獸嘅，花花。花裏面蘊藏住所有嘅答案啊！嗰隻原之神獸真係好強壯啊！嗰啲蜘蛛要不斷吐啲新嘅蜘蛛網出嚟，先至可以困得住嗰隻原之神獸。如果我哋可以幫手去引開啲蜘蛛嘅話，咁原之神獸就有足夠嘅時間整開嗰啲纏住佢嘅蜘蛛網啊！係嘅，不過嗰個蜘蛛網咁巨型，點先可以引開啲蜘蛛啊？我諗緊辦法噶啦，老友。不過呢隻烏蠅係咁煩住我啊！有辦法？乜嘢啊？大家圍過嚟啊！我哋有乜辦法啊？我諗應該會行得通嘅。西角霸，你真係冇事啊嘛？除咗唔服從我嘅監護人之外，我嘅性格都算係天生樂觀。係啊，好啊。平日你只係中意撞個頭落啲石度，而你唔會好似而家咁起啲怪嘢。如果唔係，我又點計算到多維數據搜索算法同三個函數之間嘅協同因素咧？我都係中意以前嘅西角霸多啲啊。